食雞點嘅斯文咧，直接禮手啊！哇！最靚隻雞髀跌咗。事隔2年又開啟粵西美食之旅，第一站陽江市。之前有嚟過陽江，不過係去海陵島嘅。知道陽江市區有啲咩好食嘅呢？評論區同我講。依家我要喺河堤路呢度整個白切雞。河堤路邊呢度嘅景色係幾靚嘅，但係咧行喺條河堤路嗰度，好大陣尿味啊，好壓啊！好似白切雞就係喺呢度裡面。哇！呢度整路整到摩托車都開埋上嚟，睇落好似成條路都係食白切雞嘅。試呢間啦，呢間多人推薦。食雞，啲雞靚喎，黃色皮喎。2個人整半隻，整個粉啦，嗰個雞油撈粉，炒個通菜。呢個咩嚟㗎？牛肉皮。雞腸同鵝腸搞一碟，牛雜同牛肉呢啲再搞一碟。你2位？2個人，啱到3個幾鐘車夠食㗎啦。我餓到手仔軟啦，依家。唔係手食啊。佢好食得㗎。牛雜。涼拌定係？雞湯浸熱，點醬料食啊？都係牛展部位係嘛？係。呢度老牌賣幾10年。成條街都係雞檔啊！一嚟就揾你啦。哇！整啲雞腸。過嚟粵西肯定要整翻個白切雞食下啦，出名啊！我稱啊，點賣啊呢隻雞？65蚊一斤。呢度幾重啊？2斤。浸下啲雞湯係嘛？試下陽江呢邊嘅粉。雞排都係我㗎。係。真㗎。我對面都係你哋㗎。2個人咁多差唔多啦，真係好肚餓啊！先食呢個雞油撈粉啊！一直都覺得咧粵西嘅粉啊特別好食啲嘅，唔知點解。仲有呢個粉係攞個雞湯浸完之後再俾雞汁，哇香到真係！試下呢個白切雞先，呢個樣咧就係應該係啱熟㗎。試下口感點樣先？試下陽江呢邊雞先啊！喂，呢個雞可以，雞味好足，嗰個皮啊好爽。嚟之前係揾咗幾間白切雞啊，呢間嘅有幾個差評話呢度啲雞比較柴，食咗下覺得還可以啊，都唔記得咗點沙薑添啊！食白切雞你中意食腍啲嘅，定係中意食呢啲偏硬啲嘅？粵西呢邊嗰啲三黃雞啊，口感正。食雞點嘅斯文咧，直接禮手啊！哇！最靚隻雞髀跌咗，再試下啲雞雜啊，雞腸拼鵝腸啊，配嘅呢個咪辣椒醋啊嗱，點少少，慢慢嚼，好鬼香。佢配嘅呢個辣椒醋居然係甜㗎，雞湯浸嘅涼拌牛雜，俾咗好多牛展肉，好難嚼，但係牛肉味超香。試下呢個牛膀，牛膀好香，呢個係牛皮啊，牛皮口感可以，前口。個雞腸好，牛雜好，配咗好多葱啊！我一直都覺得粵西嘅白切雞好食啊！陽江係粵西美食之旅嘅第一站。第一餐過咗嚟河邊呢度食咗個白切雞。第一次過嚟陽江知道陽江咩好食嘅咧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再見，來不及握手。